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今日咧，我哋會再分享呢個加拿大五大唔過癮嘅地方啊。上一集咧，我哋已經分享咗五大啦，今日咧就分享埋剩翻嗰五大。咁第六大唔過癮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加拿大稅高啊。佢仲要咧，我最唔中意咧就係 adjusting according to your income 啊。咁咧係完完全全咧係 discourage 大家去努力工作嘅。點解我咁講咧？喺呢度如果返工嘅話啦，你人工越高，佢稅就越高啊嘛。咁所以咧，去到一個程度咧，你揾到某一個位咧，我覺得其實大概100K 啊，卡住咗喺200K 之間一年咧，呢啲位咧，嗰個稅收嘅高嘅程度咧，係你人工高咗都好咧，交稅又交多咗，跟住搞完一輪咧，差唔多打回原形咁樣嘅，好似你係根本冇努力過去提升你嘅收入咁樣嘅。咁用咩做例子咧？我自己份工未到啦，但係嗰啲醫生、律師啊，嗰啲基本上咧就冇乜意思嘅。咁啊，譬如我有個醫生朋友啦，咁啊覺得不斷做，咁啊做完之後咧又交稅，根本都唔係袋落自己袋咧，都冇意思嘅。咁所以咧，佢可能一年就返6個月，唔係一年返8個月，咁然之後咧放假放4個月咁樣嘅。平時咧診所就係開4日 instead of 開5日，咁就係 balance 翻，因為你再做埋嗰第5日佢做完嗰日之後，咁根本個稅收嗰個 slot 啊又提升咗一格，交嘅稅率咧又高咗，咁交嘅稅又多翻，你做嘅嗰日咧都分分鐘白做，咁不如唔好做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稅收遞增嘅呢個嘅狀況咧，我覺得係好 discourage 大家去努力去返工打工去工作嘅。咁啊，同香港比唔同啦，醫生律師廿零萬一個月基本啊，分分鐘跟住幾百萬一個月啊，都可以。咁啊呢度應該係非常之相對難啦。咁呢度咧就正正延伸到去第7點嘅呢個加拿大唔過癮嘅地方啊，就係呢個工作上嘅時候咧，文化嘅大不同啊。咁好多時候講緊係普通交流溝通，同香港唔同係明白嘅，亦都係會慢慢去適應同埋去同大家去嘗試學習如何溝通。但係有一個位咧，我覺得咧係比較困難去面對嘅，就係呢個回覆嘅速度咧係好慢啊。香港你 send 個 email 正常嘅速度，大家 expect 係1日內會即刻回覆你，但係呢一度 send 個 email 可能2-3日覆你咧，好正常嘅。咁講緊係去到1-2個禮拜先至覆你嘅咧，我都經常遇到。咁啊，其中一個機會咧，我就係試過咧，就係 email 問呢個呢度東北面有個叫 Nunavut 嘅省啊，咁啊問佢有嘢如果要經 Sea Lift 船運入北極咧，要幾耐同用咩嘅時間，同埋係咪1年1次咁樣問呢啲相關嘅問題。嗰邊嘅 official 咧覆我咧係2個禮拜之後先覆我嘅。咁期間咧我都唔敢催佢啊，因為大家知呢邊文化，你唔好話催佢啊，你要就算同佢 check 下佢係咪唔敢催佢啊，但係你嘗試下 check 下佢係咪呢個忘記咗你個 email 咧，你都要好有技巧定好小心翼翼咧咁去同佢講，唔係佢覺得你喺度催佢咧，咁啊弊家伙啦，佢分分鐘真係唔覆你嘅。咁啊呢個係嚟到呢度工作上嘅一個文化大不同而非常之不習慣。咁當然另外就係英文始終唔係自己母語，或者就算係自己母語都好啊，嗰個文化嗰個表現咧，或者嗰個講法啊係好唔同啊，有好多概念咧，你冇辦法好容易一講咧就同人講得到，即係可能講話喂，我同你好有緣咯，我覺得咁，但係嚟到呢度我都唔知點講啊，可以即係緣分嘅對緣分呢個講法嘅認知係北美嘅人好多時候未必有噶嘛。咁跟住可能講緊係哇你都好孝順喎咁樣，咁呢度又係冇呢個好孝順嘅呢個概念㗎，有對你父母好嘅呢個概念咯，我相信，但係話好孝順喎，好孝順係包含咗嗰種即係中國人儒家倫理嗰種孝順咧，係有陣時可能係傾向嘅話，甚至乎有部分係麻木嘅聽從父母之言噶嘛，咁嗰部分呢樣嘢你又講唔到啦。
即係覺得個同事好孝順咁樣。咁同埋好多新見嘅朋友咧，始終因為唔同種族、唔同人種有唔同啊，跟住文化好不同啊，你要好能夠 adaptive 咧去面對佢哋或者同佢哋溝通。即係譬如可能你要認識佢哋有啲咩禁忌啊，或者有咩 topic 啊，盡量唔好提啊，又或者有咩嘢唔好講啊。即係你要好小心地處理，因為你尤其是當我唔知嘅時候啦，唔知嘅時候就會處理得更加小心。咁佢從而咧就變到香港可能好外向，好多人好多不斷咁傾偈嘅。呢度咧就變相就係要慢慢先摸清楚啲大家嘅嗰個底線或者底細，即係去接受程度去到邊，咁咧從而咧再之後先至容易啲去溝通。咁變相就好似個人靜咗啲，或者冇咁 sociable 啦。咁係純粹係要習慣適應，明白大家嘅底線之後，先至會再有變化嘅。好啦，咁啊跟住嚟到咧第8點啊，加拿大唔過癮嘅地方就係咧呢度出去玩啊，要降低自己 expectation 啊。我講緊嘅唔係同一啲自然風景、大自然有關嘅活動啊，講緊係同啲人工人為嘅活動。點解咁講咧？大自然嘅話，好多嘢都比香港好，或者比日本好，或者比我見過嘅地方好噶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啲人工嘅活動啊，講緊可能啲燈光 show 啊、gallery 啊、museum啊，哇！簡直係入到去咧，你真係千祈唔好有太大嘅期望啦，抱友。因為同以前一直認知、見過、望過嘅東西比咧，真係差一大截啊！咁我啊明白嗰個箇中道理嘅，始終個人口密度低咧，人口多啊嘛，咁啊地方大啊嘛，資源都係咁多啊嘛，咁你有邊好可能喺每一個咁嘅景點都整得咁好咧？即係譬如講緊一啲燈光 show，講緊係可能內地你見到啲3、4線城市先會出現嘅燈光 show。你會喺呢個溫哥華會見得到，講緊係呢個 gallery 咧，museum，哇個 gallery 個名好勁啊 Vancouver 乜 gallery，哇溫哥華最掂，溫哥華最大噶，入到去可能得個3、4間房，有啲畫，啲畫仲要啲即係名都未聽過嘅 artist 畫嘅，咁啊你唔好諗話有香港嗰啲咩 Baselworld 啊 M+ 啊講緊齊白石啊，吳冠中啊，畫神父莫奈啊，梵高啊，咁嗰啲你唔好有呢咁嘅幻想啦，完全係入到去好多時候，一嚟細展品唔多，二嚟唔係咁多出名嘅 artist， 但係有一度又要俾翻分佢喎，就係香港啲唔出名嘅 artist 同呢度相比，唔出名嘅 artist 呢度嗰啲好似真係我覺得技法上係靚啲嘅，即係內涵上我唔識分別啦，或者可能冇辦法分別啦。但係技巧上咧，可能因為佢哋始終有空間，有多啲嘅 support 去做呢件事，所以技藝上佢哋都唔係主流，或者係啲唔出名嘅都整得好靚嘅。咁啊，跟住仲有一個呢度嘅 market 咧，有陣時真係好流嘅，賣埋啲嘢。根本就都唔知係淘寶啦，就有啲係真係 artisan 自己做嘅，真係 locally made 嘅。講緊我哋去過 Netna 嗰度啦，講緊去過 Victoria 有個 market 啦。咁不過呢度都唔係 Vancouver 啦 ，Vancouver 好多 downtown 嗰啲啊，講緊 downtown 嗰啲所謂 X 啊、artisan 啊嗰啲啊、handcraft 啊嗰啲係 Taobao handcraft， 好多都唔係真係。佢哋自己 handcraft 根本都係 traders， 根本唔係 creator， 係啦。咁你會好失望咯。一去到都係見到淘寶2蚊嘅嘢，呢度賣20蚊咁樣，冇乜意思。另外就係仲有咧，呢度咧好多時候啲 festival 咧，啲人有啤酒有音樂，咁就 OK 嘅，係即係話甚乎個台好 hea 好流，跟住冇乜音樂冇乜燈光可言咧，大家有音樂有酒飲咧。我哋試過有一次係喺Vancouver Art Gallery 對出 downtown， 係冬天嚟嘅，凍到媽媽聲，跟住有酒有音樂，又有嗰啲咁嘅 booth 喺度，啲人喺度跳舞，喺度飲酒啊，好開心啊！你明唔明啊？嗰個開心到我哋本來都有啲 blue 嘅，佢哋開心到影響到我哋都有少少開心。
你就可以明白呢度啲人幾滿足，有音樂有酒精，跟住摁可能食少少煙，食少少大麻，咁就已經係好開心。根本見到嘅時候，喂唔係啊，大佬呢啲咁嘅級數係內地嘅3、4線城市啊都比唔上嘅低嘅嘅級數之低咁啊可能嗰次我哋見過啲極差啫，係啊，即係始終個 sample size 比較細啊，戴翻頭盔先，唔好鬧我啊，唔好話我柴台。跟住咧就嚟到呢個第9點啊，加拿大唔過癮嘅地方啊，就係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嘅選擇係極少，同埋咧個班次極疏，個 route 咧亦都極差，亦都咧Uber 咧，如果 Uber 你都計係公共交通工具咧，又極貴咁啊，其實都唔係極貴嘅，其實我覺得差唔多同香港或者同花心庫同大陸都差唔多，唔係大陸平好多，冇 whatever。咁但係咧嗰個嗱，大家都知 SkyTrain 得3條線，都唔知可以去邊。跟住咧嗰個咁嘅巴士咧，就班次係極疏之餘咧，有陣時無端端咧會消失咗一個班次。跟住咧，就算你見到個巴士嚟都好咧，明你企喺個站度都好啦，佢又飛站，跟住又要再等多半個鐘。我真係媽媽聲。仲要咧好神奇喎！你加拿大已經唔多地方好去㗎啦，咁你預咗有人去嘅地方，應該有 public transit 先係㗎，唔係㗎喎，好奇怪㗎啲巴士 route，唔知點解兜冇雷公咁遠啊，好似小朋友坐校巴咁樣咧，兜晒全香港嘅人咧，呢度係兜晒成個溫哥嘅話嘅人咧，嗱我哋譬如話我先喺 Richmond 出發啦，佢先兜晒全部 Richmond 嘅人，跟住咧再去兜埋 Vancouver 嘅人。跟住咧，先至肯去 Burnaby 嘅，即係如果你目的地係 Burnaby 嘅話，點解會咁戇居嘅咧？我完全唔明白。跟住仲要好多點咧，你想去嘅點咧係都冇巴士嘅，呢個好神奇嘅，明明可以去嘅地方都唔多啊。咁亦都我唔相信溫哥華全部人都有車啊。政府亦都好似唔係鼓勵呢樣嘢啊，環保啊嘛，係咪？咁所以我都唔明白。跟住仲有咧，有啲比較 extreme 嘅 case 咧，譬如去 Abbotsford 去睇呢個鬱金香節咧，揸車可能係1個鐘、個半鐘。如果呢度係坐車嘅話，坐巴士 public transit 咧，講緊佢話要提早1日出發喎，你要過夜先至去得到喎，大佬 Abbotsford 都1個鐘喎，我都唔知點解，即係佢冇預理係咁樣，即係佢可能預理咧係所謂 Vancouver Bay Area 嘅人嗰個生活空間咧就只會嚟去都係 Vancouver 啦、Burnaby 啦、Surrey 啦、Richmond 啦、Delta、Tsawwassen 啦，跟住差唔多你去到 Coquitlam 都已經係止步啦 ，Coquitlam 已經係尾嚟啦。總之 SkyTrain cover 嘅地方就係Vancouver Bay Area 嘅人會生活嘅地方，去到 Abbotsford 啊，去到 Mission 啊、Hope 啊、講緊Coquitlam 可能好北啦已經嚇，嗰啲咁嘅地方啊，去完全 Crofton 啊呢啲完全就當你都唔會係喺嗰啲地方生活㗎啦，你都唔好去嗰度啦咁樣，嗰度唔關你事嘅，嗰度係過境㗎啦已經咁樣。咁啊呢個係 public transit 第9點啊唔過癮嘅地方。咁呢個第10點啊唔過癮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啲嘢食咧或者買嘅嘢咧 portion 係十分之大啊，即係譬如我要買 croissant 咁啦。去Canadian Superstore 或者去 T&T， 我想食 croissant 啫，攞嚟食晏啫。一食一定要買6個，買6個。咁如果你一個人住咁點算啊？我日日要食，再食足6日。我如果一日食3個，我都要食足2日。哇！真係想死啊！佢啲但係因為要留意喎，佢嗰個過期日咧唔係話喂去到今日2023年買，去到2024喎。佢講緊可能係今日買2日、3日啊，抵盡你咧1個禮拜你要食晒佢。喂，咁大佬唔係個個都 big family 嚟噶嘛？即係我如果自己一個人咁樣食，真係食到想嘔啊！我買一次咧就 ban 一次喺嗰個系列嘅 item 啊，食一次 croissant，我以後唔再食噶啦。食一次冬甩，以後唔再食嗰隻冬甩噶啦，因為已經食到想嘔啊！你明唔明啊？食到唔想再食啊！佢有啲大包 wrap 嗰啲咧，我都係，
我都係食到已經唔想再食啦，唔好再逼我啦，唔好再逼公司食餅啦，咁嘅級數。咁啊呢度，所以咧又譬如出街食嘢又係啦，portion 都我覺得偏大。變相咧，我可以試嘅款式咧唔多啊，可能嗌一個餸兩個餸唔得噶啦，已經打爆，食唔到落去啦。買廁紙，買廚房紙，買濕紙巾，買洗潔精都好啊。好多時候都係一樽咧就買到貴一貴，一 pack 過咧係買到平一平，你好想去買。但係大佬咁大 pack，我用到我覺得我有一日離開加拿大都好啊，我都未用完嗰包嘢。講緊嗰啲百潔布啊。百潔布買一包30粒就好平，但係我都唔知點搞唔掂。咁變相就好多嘢就買好多，係啦，越積越多。咁亦都你見到有陣時未必買得落手，即係真係再諗辦法 Amazon 或者邊度買就算咁樣，係啦。咁啊，就係咁多啦。以上就係呢10點加拿大唔過癮嘅地方。咁如果講話個人嚟講，我覺得最唔習慣嘅係真係啲 feedback 慢咯。即係呢樣嘢啊，呢樣嘢都唔係最唔習慣，稅高先至唔習慣。稅高係最唔習慣，真係搞唔掂。即係係咯，要再諗計啦。唔係嘅話就好唔過癮啦，真係。好啦，咁今集係咁多先，多謝大家收睇，記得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仲有下邊留言同我哋傾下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